冇講過，冇講過話要按翻咁樣嘅規矩。而家趙冰失咗蹤啊！你又話要按翻咁嘅規矩，同你嗰個女主任調走有關咩？趙冰私自只係交咗半年嘅學費，我哋規定係一交1年嘅學費嘅。咁佢自己就咁樣就失咗蹤，係咩意思？點解佢要失蹤要同你哋講，唔同我哋講？你趙冰，你嗰個女主任係上年，據你所講係上年就已經係調走咗。點解我哋過完年翻嚟啊？趙冰仲喺度嘅時候，你點解唔按舊規矩？而家突然間又話要按舊規矩，你有咩優惠佢啊？趙冰同你哋有咩交扣啊？點解對我哋要咁樣對啊？趙冰唔係咁樣啊？所以呢個關鍵嘅問題就係，你一再講大話，你同趙冰都一再講大話。女主任上年就調走咗啦，點解過完年翻嚟，趙冰仲喺度嘅時候，點解仲係按舊規矩嚟收費？點解而家突然間又話唔按啊？同個女主任有咩關係啊？同佢調走有咩關係？趙冰點解有咁大嘅能量可以搞定你哋嗰個管理處，搞定你哋輪滑場，搞定你個呢個體育中心，可以令到你哋好似隻狗咁樣嚟同佢收費，都唔使佢行多一步。而家無故失蹤，你就可以咁樣按翻舊規矩。我已經同你哋講咗啦，佢失咗蹤，因為要揾翻佢出嚟，所以交費嘅問題要揾佢出嚟搞掂。你哋自己嗰個服務員都講啦，都話佢係同你哋講咗，話佢唔嚟噶啦咁樣。但係點解佢要退隊，一啲都唔肯同我講？佢唔玩，佢唔再練，佢唔使同個教練講嘅咩？個隊係我嘅，趙冰係咩身份嚟我個隊嘅？